嚟緊咧就係呢個 credit 位啦，哇！今次好多英文啊！呢個唔使加油 OK， 我練。我發覺做 artist 好笑，好多人都話：嘿，咩都加油，見到你加油。有時見到我食緊嘢，加油。好似 artist 係最缺口嘅一個人。OK， 多謝嘅，多謝加油嘅 OK。咩？你又要練大隻，你要加油啊！咁你加油。好多謝今日嘅嚟緊嘅幾個單位啦，係啦，大家可以俾啲掌聲佢哋啦，係啦。未講。好多謝 Super Legacy 嘅 Resort Casino 啦，Dorado Resort Casino Joy Entertainment 99conscious.com eHouse 好多謝我哋嘅冠名贊助 Catch Up 娛樂平台啦，多謝陳小姐啦，點讚都過嚟真係，亦都好多謝出品及名經紀公司啦，即係我公司啦 Make a Feel 係，好多謝 Janice 金生，多謝我哋嘅巡演總監坐喺邊度？唔緊要，係 Karen。好多謝我哋嘅 event team 嘅 Eric 啦、Stephanie 啦、Vanessa 同埋 Terry。哇！你唔攰嘅咩？你把聲咁樣係，你失聲嘅你。好多謝我哋嘅 band 啦，鼓手小五、Bass Jackie、吉他嘅 Kimmy、Programmer 嘅 James。做專嘅，有幾日做專見到你。我音 keyboard 嘅 Raymond， 每一次嘅頭髮都好高啊！好多謝我哋嘅音樂總監 Eric Chan， 大家好辛苦啊，前幾日病，好返啦呢個。好多謝我哋嘅舞蹈總監啦 ，Big 爺 Big 哥，yeah。好多謝今次巡演同我一齊嘅所有嘅 dancers 啦 ，thank you 你哋。好多謝髮型嘅 Lydia 啦 ，make up 嘅 Meiling 啦，服裝嘅 Pippa 啦，多謝你哋。好，仲有 Momix 嘅阿聰 ，House 嘅 House Engineer 嘅班，仲有我哋嘅導演長咧 ，thank you。好多謝，再次多謝咁多位台前嘅工作人員啦，係啦，真係台前幕後啦，幕後嘅工作人員。我都好多謝 Karen 同埋 AM Team。好消息啊！嚟緊咧就喺澳門要開呢個演唱會啦，係咪要宣傳下啊？19、20號係啦，6月19、20號有興趣嘅咧就去睇下啦。係啦，嚟緊呢首歌就係我呢隻 album 入邊都真係好喜歡嘅一首歌啦。咁呢首歌係繼孤獨病之後帶咗俾大家好多力量嘅一首歌，亦都希望在場每一位喺你哋睇完今次演唱會之後，翻去各自嘅生活嘅時候，遇到啲咩事情都好，都大家倔強啲去面對啦。送俾大家，你要倔強。